歡迎大家又返嚟我嘅 CanQ 模型頻道。今次講解一下我曾經喺呢隻舊帽嘅俾人帶翻出嘅呢個超想要塞Regrets。咁普通形態，咁佢有好多形態嘅，有飛彈形態啊，有重型飛彈同埋呢個偵察形態啦。大概有4個形態度啦。咁我呢隻模型佢到底做啲咩咧？咁原本咧嘅當然就係一嚿膠啦，中間左右兩邊夾埋嘅一嚿膠啦。咁樣我就將佢整好之後，跟住就挑開咗佢，將佢變成駕駛艙，呢度可以打開。另外呢一部分咧就係佢原本有個類似散氣口嘅嘢嘅，咁我就將佢封咗，因為覺得太過樣衰啦，個窿好核突啊！咁封咗，跟住另外咧可以睇到啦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個底部咧，就用咗磁石。呢度咧一個炮嘅底部咧，用咗金屬球嚟代替。咁佢咧就唔怕你點樣撞，咁冇咁容易斷啦。呢隻模型咧跌過落地幾廿次噶啦，跌極都唔會跌斷晒啲角嘅，因為全部都喐得嘅。咁仲有咧，跟住就係呢個佢原裝嗰個噴射一個扁形嘅模型，唔知點解出到好醜樣。用磁石之後做過，然之後喺呢部分填咗佢啲窿位，一啲好核突嘅窿位填好咗佢，然之後藏入咗呢個用萬字夾做嘅金屬條。咁佢而家就可以用磁石吸喺度，佢就喺喐嘅時候就唔會有啲坑紋，有啲坑位俾佢褪下褪下咁啊。用磁石吸住就可以啦。成隻最巨大嘅改造工程就喺呢度，呢個蓋係可以拆開出嚟，跟住內扣全部做晒個駕駛艙入邊嘅嘢。呢度做咗一個環形嘅機械臂，等佢支撐喺個蓋度，成個伸出嚟。我要裝返佢落去。呢度個底就係磁石，磁石就攞嚟控制盞燈同埋駕駛艙入邊嘅燈光。咁呢啲都有熒光反應嘅物質。我睇下後邊嗰部分，個燈係收喺邊度？就係收喺呢個蓋度㗎啦。可以打開佢，隨時換電。以前係使用舊式嘅單色 LED。你見到入邊白色嗰粒，其實係易溶膠嚟嘅，將佢搓成一個圓形嘅嘢，就好似盞頂燈咁樣。啲燈光就可以滲過呢個，經過佢就可以落到去駕駛艙入邊。咁內扣咧，因為係
做好晒出邊先開始整入邊個內扣，所以呢，保留翻前後都可以打開，前後都可以打開嘅話，先可以做到入邊嘅部分嘅裝飾。